飛咗50幾年嘅項目，長年累月跌爛嘅飛機不計其數。所謂久病成醫，呢一間面積唔到5平方嘅工作間，就係周教練為飛機做手術嘅地方。呢一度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。對於周教練嚟講，修飛機唔係一件苦差，反而係佢表現專業技術嘅機會，絕對係一種樂趣。佢亦長年樂在其中。呢個係我最大嘅財富啊！因為人嘅財富可以用各種指標嚟衡量嘅，有啲用金錢，有啲用物質，有啲用郵票，有啲用藝術品。我咧就擁有10幾架飛機，有成10部呢個遙控設備，而且我部部都能夠飛嘅。呢個就係我最大嘅愛好，我最大嘅財富啊！咁樣財富就夠㗎啦，唔使其他㗎啦。咁就唔係，即係呢個內心裏邊滿足嘅。如果呢個財富放喺社會上嚟比較咧，就微不足道嘅。但係我有我嘅愛好，我有我嘅天空，而且我呢啲嘢咧唔單止自己欣賞、自己愛好，仲可以傳播俾社會。又一個放飛嘅日子嚟啦！哎呀咁多，嗱你頭先話太多啊，咁我轉埋發動機嘅，先留晒喺呢度先，咁啊執過嚟呢邊啦，即係個心諗住嗰條油路點樣喐㗎。放快啲咁多。我嚟呢個動作危險㗎啊！周教練又比較肯幫人咯，呢啲都好熱情嘅。非常非常好嘅老師，咁講啦。我初初叫佢老師嘅，但係佢唔中意我哋叫佢教練，因為習慣係叫佢習慣。但係我都好尊敬佢。都幾夾嘅，佢所經歷嘅事，我都經歷過。忘年之交咯，應該係。我得到咧就係兩個得到咯，一個就自己愉快咯，即係我啲知識啊技術又可以傳授俾社會，傳授俾愛好者。另外咧自己內心咧就好愉快啦，感覺我喺社會上咧仲係受歡迎㗎，有用㗎。你係咪好中意人哋嗌你教練㗎？因為幾廿年我都係做教練，啲人都係叫我做周教練，我聽熟咗啦，好喜歡人家叫我做教練。咁一直做教練就到幾時啊？我準備做到我唔喐得為止。如果有來生嘅話咧，即係要我都希望將來再做教練。可以將夢想同事業結合嘅人係幸運嘅。周小祖做咗一世嘅教練，亦做咗一世嘅飛行夢。天空中自由翱翔嘅飛機，承載住佢一生嘅夢想，仲喺度延續。